日本基本上我每日係行緊2萬步啊！好撚誇喎你，行路都行咗2萬步喎，旅行。好撚辛苦啊！講真，講少少人話先啦，係。即係我喺度俾一個好誠懇嘅忠告俾大家，即係如果你唔係一個迪士尼迷啦，講緊係超級迪士尼迷。係。如果10分，你如果冇8到10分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去東京迪士尼。係。因為如果你可能你得6、7分，討厭你一定會討厭迪士尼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係一定會討厭迪士尼。就算因為大家知道呢期日本少咗啲大陸人啊嘛。係。佢都係咁撚多人，所以我係呢幾日喺日本嗰個辛苦程度，我只能講係辛苦過我留喺香港㗎。我而家係有好多時都係咁。其實我而家開始明白啲人點解話去旅行咧辛苦過翻工。我而家明白啦。睇個咩啦？睇行程啦。係。睇行程啦，但係我 feel 到你嗰個係朝頭早8點。迪士尼嗰2日，朝頭早7點8點起身玩撚到行撚到去夜晚8、9點。有咁多嘢行咩？但係排啫係嘛？有啲位係。係，因為排咧，其實咧迪士尼咧就點講咧？人哋係賺錢㗎嘛，只要你入到去咧用錢揼佢咧，你就可以買時間嘅。哦。係啊，如果你可以買 fast pass，跟住咧就都要排10至15分鐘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唔排咧，所有機動遊戲2個鐘起跳。至少2個鐘。咁有啲遊戲咧，佢係唔俾你買 fast pass 嘅。咁你就要焗排2粒鐘。例如咧，有啲即係出名嗰啲啊。我唔記得啦，出名。你冇玩，你玩咗都唔記得。我玩完都唔撚知嗰個叫咩名啊！屌你！玩咩都記得啩？唔係呢個位，但係有一個位咧，我係要多謝我女朋友咧，佢安排咗個好貼心嘅行程。佢安排咗突然間個回環。有一個環節咧，佢安排咗入去睇嗰個劇場嘅，即係你知迪士尼有啲劇場㗎嘛。我一入去瞓撚到仆街。我一入到去瞓撚到仆街。嗰個劇場應該有40幾分鐘嘅都。咁撚長。唔知有冇可能我瞓得好撚舒服啊？即係體感好似。個體感係瞓我一咪晚瞓撚到傻閪啊！呢個位佢係俾我有劇場暗暗地咁樣喎。佢雖然佢即係唐老鴨啊嗰啲卡通人物會講嘢㗎嘛，雖然個喇叭好撚大聲好撚嘈，但我瞓撚到仆街。我好耐未試過咁撚舒服啦瞓得。我喺嗰度係瞓得好撚舒服。我屌嗰個位係俾我叉咗電㗎。係，又可以繼續下半。係冇錯，嗰個位佢係特登同我講，呢個位我係安排俾你入嚟瞓一瞓嘅。你可以唔使睇，即係我初頭都會擔心咧，屌我入嚟瞓咗覺咧，會唔會好唔尊重佢啊？咁咧佢好撚中意迪士尼㗎嘛，咁瞓撚咗，其實佢又冇乜所謂嘅。最後佢同我講，我安排俾你。最後其實你係喺唔喺現場都冇乜所謂啊，即係成個迪士尼。咁唔撚係嘛？咁撚慘，我又唔忍心佢自己一個去咁撚慘啊嘛，好撚悶㗎嘛，屌你入撚到去開開心心玩，又睇住隔離嗰條友黑面。我又唔係黑面，我就冇黑面嘅。唔係我屌你抽撚到你影埋相㗎咯喎！嗰個樣好撚曬，嗰個係曬啊！嗰個係曬到窿，太陽直射啊！生理上曬到窿咗。曬到窿咗。係。就唔係個心情。個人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即係大家都知，我哋去東京都唔少次㗎啦嘛。即係東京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已經係玩到其實冇咩好玩㗎啦。咁只不過對於我女朋友嚟講咧，佢係第2次去啫，佢第1次就嗰個係啦，嗰個印象唔太深刻嘅好似。係。跟住迪士尼佢又未玩夠喎，咁我今次成個東京咧就係佢搞㗎啦，滿足佢嘅，即係我係全程係跟尾狗嘅啫。係啦，跟尾狗咁跟住。做樵夫咯。係啦。即係幫下行李啊，擔翻買水嗰啲啦，攞下行李啊，即係你知東京嗰啲地鐵咧係好蝦人噶嘛，全撚部都樓梯嚟噶嘛，咁我全部都係行李啊嗰啲乜柒咧就我抬㗎啦，基本上全部都係就佢嘅啫，所以係基本上係呢個行程係只要係佢開心就算撚數㗎啦。因為其實我都唔好意思黑佢面㗎啦，因為呢個嗰啲就拍下 story 啫。講真啦，嗰啲係時間都係。我只不過係將真實嗰個一面，即係平時大家唔敢做嘅嘢，我幫大家做一次啫。但係其實呢個就唔係我真實嗰一面嚟嘅，我係自己係好 enjoy 呢個旅程嘅。我去過1次嘅，我係幾 OK 嘅，雖然多人。OK 迪士尼。東京迪士尼咯。唔撚係嘛？因為佢個氣氛我係幾好喎。冇意思嘅。即係因為我唔強求嗰啲話要玩咩機動遊戲啊嗰啲乜嘢，我純粹入去感受下。即係如果有啲少人啲咪入去玩下咯，但係都冇嘅。所以我係覺得 OK 嘅，同埋有好多嗰啲日本女咧，
着水手服入去咧，幾多嘢睇下嘅，所以我嗰個印象係唔錯嘅。東京迪士尼同埋 C 咯，C 又再好啲。C 就嗰啲機動遊戲好玩啲啲咯。係 C 又再好玩啲。但係你話咪有冇氣氛？其實你話如果人多就有氣氛咧，咁一定有嘅。係。因為基本上咧，我只能夠講去迪士尼咧，你都係你除咗係叫做感受氣氛，即係你係做一波水魚嘅就喺入邊，因為你主要係行入邊嗰啲酥粉店咧，係咁買佢啲頭飾啊，買佢啲周邊咧，其實你係想買。唔係話想買就有得買啊！佢啲人係逼撚到你行入間鋪都行唔鳩到啊！係啊，香港都係啦。好撚柒多人，係周圍都佢係誇張到咧，你知日本人咧，佢哋係好守規矩咁排隊噶嘛，所有嘢都。跟住咧喺迪士尼入邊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各處四方八面咧都有唔同嘅嗰啲人龍啊！你係唔知嗰啲人排緊啲乜嘢㗎？係佢亂撚到，即係周圍你行兩步會見到一條人龍啊！你係想去睇下嗰條人龍係排緊咩？你要由尾行翻上頭咧，你先至見到原來排緊呢檔嘢。係啊，仆街！你想揾嗰樣嘢，或者你想排嗰樣嘢咧，你係要揾㗎。係。好撚辛苦啦，只能夠講嗰兩日。咁基本上2日嘅迪士尼就係最開心就係嗰個劇場㗎。冇錯。係。真係。係好撚誇張㗎。咪所以咪講真啦，我係即係依家即係藏哥喺度屌鳩出嚟名古屋㗎嘛，我同佢講，如果我幫佢 plan 去東京迪士尼。仲係佢死撚咗啦！佢死撚咗啦！我屌你！藏哥呢啲就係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好彩冇俾呢個行程你。真係啊！屌！我只能夠講，如果我真係 plan 咗東京迪士尼之類俾佢嘅話咧，唔止娜姐討厭迪士尼，我懷疑釘姐全家一齊反迪士尼有機會。但係已經係有啲用錢買時間嘅位都係咁樣。冇意思㗎，嗰個劇場都好似係用錢買翻嚟㗎。哦。都係用錢買入去瞓覺。你啲瞓覺幾撚珍貴啊！算係咁㗎啦，我去過巴黎嗰個咧，嗰個迪士尼係好撚棘㗎。其實都係一樣㗎咋屌！係好冇 feel 㗎，佢啲員工係冇制服，即係冇嗰啲特別制服㗎，係清潔工嗰啲，即係你香港啊或者迪士尼都會有着住嗰啲女僕衫嗰啲㗎嘛。即係主題制服咯，即係每個園區玩嗰啲機動遊戲佢啲制服都會有。我去過幾個就覺得日本嗰個 OK 嘅，氣氛上係唔錯嘅。不過你本身唔好迪士尼都冇計。所以咪話如果你中意迪士尼係8至到10分嘅話，我就覺得係 OK。喂，同埋咧有個好處就係因為我係去 book 咗一晚呢個迪士尼嘅酒店。咁我哋就俾優先，我哋就俾普通人咧就有優先15分鐘入場嘅。即係迪士尼樂園咧，佢朝頭早9點正開門㗎嘛。咁你咪可以買嗰啲每日限定嗰啲嘢咯。限定咩嘢啊？唔知啊，佢好多。買佢好多每日限定嘅嘢，跟住就係你啲人咧就係啲人勁撚咗喺度排隊，就入完之後就要買嗰啲嘢咯。我真係唔知喎呢個。冇嘅，咁你哋有冇享受嗰個提早15分鐘入園啊？有啊有啊，我哋就係我係8點59分咧就去到嗰個門口度準備入啦。係。跟住我一入到去，基本上咧係要跑嘅，因為咧你其實咁樣係偷咗好多時間咧，衝入去玩第一個機動遊戲咧係唔使排隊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慳翻買一張 fast pass 嘅機會。咁你第一個揀咗係最撚受歡迎嗰個啦。係嗰個係好受歡迎㗎，但係都係一個過山車遊戲啦。一嘢第一時間我係8點59入去啊嘛，基本上我跑到一半咧，去到嗰個機動遊戲之前咧，佢係9點鐘啦嘛。後邊已經係成扎人衝緊入嚟啊！跟住我玩完嗰個機動，跑慢少少就後邊啲人追翻。係，因為我都好問水嘅，佢得15分鐘俾你提早入場啫，我59分先入去，咁我就直接衝咗去個機動遊戲啦，咁就唔使排啦。玩完一輪之後咧，出翻嚟已經要排3個鐘啦，好撚誇張㗎！但係嗰個機動遊戲我係玩2分鐘嘅啫喎，我2分鐘出翻嚟之後已經要排3個鐘啦，好撚誇㗎！有 feel，冇 feel 啊！冇 feel，有人又有 feel。